歡迎大家嚟到世界360。姓馮嘅呢單嘢咧，差唔多成個月啦。其實咧，重點唔係話佢咧係黃定係藍，重點咧就係呢個人啊，同埋佢個老細姓岑嘅，好中意喺我哋香港人面前賣弄佢嗰種所謂嘅八面玲瓏世界仔嘅本色啊，懶醒咁樣。老實講，大家都出嚟做嘢嘅，喺社會打滾嘅，都知道咩叫做低調啦。同埋我哋都好清楚，無論你係一個公司也好，咩組織也好，邊有話食兩面㗎？你到最後都要企站邊㗎，站錯邊你就冇運行啦，站啱邊你就得。但係咧，尤其是呢個馮智政咧，好中意喺我哋面前咧 show 佢自己點樣嘅人物啊，八面玲瓏啊咁樣。嗱，好老實講，佢呢個咧就本身嚟嘅呢個人就冇乜才能，做埋晒嗰啲咁嘅研究咧都好普通嘅，冇咩特別嗰啲節目。不過咧就因為佢俾兩個人捧紅咗，一個就係叫沈旭輝，一個就係陶傑。嗱，陶傑呢件事發生咗之後咧，就俾佢安咗個名俾佢哋，就書信論證咁啊，所以咧就搞成一鑊泡嘅悲劇。其實咧就幫佢揾個下台階啦。咁啊，其實咧呢個陶傑咧同陶傑咧嘅本身嘅嗰個才學咧即係知道嘅嘢就比較即係博學多才，呢個冇人可以挑剔㗎啦。咁佢講嘅嘢雖然都好多爭議，但係佢嘅知嘅層面咧，同埋對好多政治嘅或者商業嘅冇個商業咧，佢唔係個專長，即係政治或者社會方面嘅嗰啲嘅知識咧就好博大嘅，呢個冇人會懷疑。咁但係咧，大家就唔會明白嘅咋。對於呢個咁普通才華嘅馮智政，點解佢會咁睇得上眼咧？咁啊，大家都有個問題喺呢一度嘅。咁至於你話呢個咁嘅沈旭輝揾佢幫手，咁啊我哋可以講啦，即係呢個世界上有啲人就係咁好彩啊，就俾正我就俾正兩件最出名嘅人睇中咗，幫佢做嘢啊。咁啊，成日咁嘅運氣嘅係咪先？嗱，所以咧就係話。啲人就係講就話，喂，呢個姓馮嘅，佢咧就係幫共產黨做嘢，喺度收集啲名啊嗰啲咁樣。嗱，老實講喎，我唔知佢有冇咁樣做，我哋大家都冇證據啊，係咪先？我都係咁講嘅，你大家都係估下嘅啫。我成日講到呢啲嗰陣咧，我就諗緊，不如你諗一諗，究竟共產黨嘅黨嘅一啲對於呢一啲咁嘅捉古惑仔係點樣去做先？嗱，佢點會可能啊？首先啊，佢點會可能啊揾一件啊唔係佢黨員嘅人啊嘅人去做，佢幫佢做嘢啊？老實講嚇，嗱，你又即刻就會問啦，你點知佢唔係黨員啊？我可以話俾你聽，佢肯定唔係黨員，呢條友一定，因為佢冇資格做佢黨員，因為咧喺共產黨裏面做黨員咧有好多嘅條件嘅。嗱，其中一樣嘢咧，佢絕對唔具備嘅就係咩咧？就係話呢個人咧就係好心浮氣躁、高姿態，佢冇咗嗰種好似中國你見到成個共產黨行出嚟嘅嗰啲人嘅嗰份沉穩、低調，同埋有少少顯得陰濕嘅感覺，佢冇。你見到佢開口講嘢咧，就係嗰啲一副好似了不起自己世界仔嘅嗰種樣咁樣嚇。咁啊呢種人啊絕對唔係黨員嚟嘅，但係呢條友咧就自任啊，認為咧自己咧可以幫建制派做啲嘢啊，第時咧睇下咩好處，跟住咧就黐埋去到英國之後咧就同啲香港人嗰度又一齊啦，咩離散港人啊，做下啲司儀啊，辦下活動咁樣。其實呢啲咁嘅人咧搞咁多嘢咧，喺共產黨嘅眼中咧，佢都係外圍分子嚟嘅，幫唔到。即係唔會話特別俾啲咩好處理嘅，最多咪佢繼續喺個乜政策研究所嗰度做個研究員去鬥份糧咯，咁當然嗰份糧會唔錯啦，叫佢喺外面嗰度繼續喺度收集資料。但係你話俾多啲佢，肯定唔會有。再秘密啲嘅任務俾佢，亦都唔可能，因為呢啲人咧嗰把口咧係唔會收嘅。呢啲人咧係保持唔到秘密嘅呢種人嚇，心浮氣躁嚇，咁高調嘅人。絕對唔係一個中國黨員嘅姿態。我成日都講啦，當你判斷中國做嘢嗰陣咧，你永遠都要從佢共產黨嗰種嘅黨性同黨嘅習慣去睇，係咪先？嗱，我唔係話我哋都好熟佢。嗱，我哋判斷佢共產黨做嘢嘅方式咧，就都係從佢過去呢幾廿年喺香港所展現出嚟，又或者佢喺大陸嗰度啲嗰種嘅咁嘅
咁嘅一啲慣常嘅做法啦。嚟你可以睇到喺香港嗰度嘅話，嗱我可以話俾你聽，好似曾鈺成啊、梁振英呢啲就係黨員啦。你睇得到佢咧，佢哋係七情唔會上面嘅，係亦都唔會笑嘅嚇。講嘢咧四平八穩嘅，你揾唔到位，亦都唔會去 show off 啲乜嘢嘅，好沉穩嘅。嗱呢一種人咧先有機會俾佢睇得中去做呢個黨員，因為你如果心浮氣躁嘅話，你就會容易守唔到秘密，容易出賣人。佢哋就唔會揀你嘅，老實講，係咪先？嗱，即係呢啲，你首先我永遠都話你要睇清楚就係究竟共產黨係點樣去做事，你先判斷到呢條友係點。嗱，咁而家呢條友咧就戇居到咧走去咧支持呢個周浩鼎，其實呢啲人咧就叫懶醒。嗱，好多人話佢有收錢啊嘛，我唔覺得佢收錢咯。老實講，收得幾多啫？100萬200萬 OK， 唔少錢。但係問題就係話，我覺得呢條就係懶醒，因為呢條友咧就想話黐下啲建制派，就表示自己同建制派好熟，然後咧就話周浩鼎啊支持佢咁樣。咁佢諗住講乜咧，大家都會聽嘅。就係最柒嘅係咩咧？就係佢呢件事之後咧，就走去鬧個陳健民。咁你知啦，陳健民就係個佔中三子發起人，神壇上高嘅，喺黃嘅族群裏面，你喺度咁樣攻擊佢，大家就好憎你，就覺得你係收錢啊、鬼啊，乜都講得出噶啦嚇。咁然後咧再嚟咧就係話跟住落嚟咧，佢再講一次喺嗰個光明頂嗰度，就同阿陶傑講，大家就係夠膽就係講我啫，唔使驚罰啊嘛，就唔敢講其他嗰啲啦，唔敢講華福，唯有講我咯。你睇下佢呢種咁嘅態度咧，根本係完全係唔知，你係唔知佢有冇嚇，即係佢睇到佢冇呢個悔改之，佢唔覺得自己做錯啲咩，咁唔緊要啊，呢啲就係蠢人咯嚇。到而家佢都唔知自己發生咩事嚇，仲以為自己好醒不可一世，諗住我隔一陣潛下水出翻嚟，趌抽個頭出嚟咁樣搞掂啦。嗱，我哋睇得到咧，佢哋而家呢個堅尼地球嗰啲頻道裡面嘅 view 數已經好低嘅啦。得翻幾千啊嗰啲咁樣嘅，即係唔係一個話知名嘅人嘅所以搞個頻道嘅結果咯，係咪？嗱，喺目前嚟計咧，佢哋都仍然等緊一個翻身嘅機會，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佢哋咧就唔會話翻到身噶啦。嗱，之前咧佢又喺度眉來眼去同大陸，亦都喺呢啲海外嘅個人裏面咧嗰度穿插嚇，喺度穿插裡面咁樣去嚇，唔知佢搜集資料也好，或者真係做 friend 啊。嗱，而家好明顯咧，就係佢咁嘅款咧，咁嘅行為嘅話咧，其實建制派嗰邊咧就離佢而去嘅啦。因為好簡單，佢睇得到你咧，唔係話乜嘢，就係覺得你心浮氣躁，冇啲低調，所以佢唔想同你去做，唔會再利用你。嗱，你冇利用價值，然後你都睇得到你堅尼地球嗰啲咁嘅 view 數一路低落去，即係證明咗你喺海外唔受歡迎啊！你就算好啦，我咁講，共產黨要你幫我收集資料啦。你都冇能力幫我收集資料啦，你都埋唔到堆，啲人都唔騷你，係咪先？所以呢個人係自然咁樣就成為咗，首先喺建制嗰邊嘅話，佢一定係俾人哋勾佢出去，慢慢將佢飛歐咗，唔會太侵佢玩。至於係黃絲嗰邊，咪睇佢自己有冇辦法昆到啲人，就繼續信佢咯。有啲人實中意馮同學㗎，有啲人將個姓岑嗰條當係一個神壇教授咁喺度啊，神壇上嘅好似至高無上學者咁嚟崇拜嘅。粉絲係梗揾到啲嘅，正如好似舊年發生過嗰個加拿大嗰個乜鬼劉細良嗰度發生件事同嗰個咩陳橋嗰度炒鑊金嘅，結果佢而家啲 view 數咪低到阿媽唔認得咯。以前一條片就10萬10幾萬，而家得翻萬幾2萬。咁而家佢哋嗰啲都係㗎啦，堅尼地球嗰啲一條片幾千人，嗱，即係以佢一個咁知名嘅人，一條片幾千人，唔算係多咯。好，今日我哋就講到呢度先，下次見。